Hello，歡迎你哋收睇我哋兩母女之日常，希望你哋睇得開心啦。我哋開片嚟緊啊！喂，好，好啦，咦，我直夾去呢度啦。係啊，大個啊！咦？一步步嚟，要抌咧啊！係咯，一夾中佢又會掉啊！喂，哇！又出飯啦！哇吼耶嘿！螺旋轉啊！喂，又去邊度？喂，呢度用嚇？又多錢？撩唔到喎。喂，喂，係啊，好搞笑㗎，夾埋呢堆嘢落嚟，飛埋嗰堆嘢先。堆嘢落嚟啦，跟住。冇乜，嗰個 BB 仔奶樽嗰啲嘢，嗰個餐盒幾靚。依家邊個位啊？係啊！呢度。喂，嚇？去咗呢度添。唔想夾呢隻，因為呢隻搲佢啊。試下搲咩咯？唔可以夾佢啊！依家係震佢落去啊！夾佢啊！或者揾第二啲嘢撞到佢咯，唔可以直接夾佢啊！唔得啊，咁樣好，佢好易，你夾佢側邊都好易咩？要揾其他嘢撞啊！攞隻爪嚟撞佢。試下，要入咗錢先熬佢夾其他嘢。誒得啦，對，已經搞掂啦。收皮。收皮。睇完啦，睇完啦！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啊！訂閱咗未？follow咗未？快啲，拜拜！